歡迎返到嚟你哋心靈嘅樹窿，媽媽樹窿 Podcast。喺呢個窿裏面冇說教，冇批評，你可以暫時放低責任，放低煩惱，淨係同自己傾下偈。而家就沖杯茶唞唞，入窿嚟同我哋坐陣啦。Hello， 歡迎大家咧翻嚟收聽我哋嘅媽媽樹窿 Podcast， 我係 Y 媽。Hello， 我係 J 媽。好開心，我哋收到呢一位我哋嘅聽眾咧嘅匿名投稿啊。哎呀，好耐冇收過投稿啦。係啊，好開心有投稿。咁啊講到咧就係其實好多人咧都可能面對緊，但係咧又唔敢講嘅話題。咁咧就想我哋今日咧喺呢一集嘅媽媽樹窿 Podcast 咧幫佢講出佢嘅心聲。咁嗰個主題其實係咩咧？就係婆媳關係。咁咧，我其實好糾結啊頭先，因為咧我好擔心咧，就係我老公會聽噶嘛。咁咧一講婆媳關係咧，我諗大家就會有好多好尷尬，即係講唔出嘅位啦。但係其實嗰一啲嘅情緒同埋想法咧，係好需要釋放嘅。咁好感恩咧，有人投稿，咁我就唔使講自己啦，可以講人哋啦。你可以企喺人哋嗰度就暢所欲言啦，係咪啊？係冇錯。咁咧呢位聽眾咧，佢投稿嘅時候就話啊，佢想講關於婆媳嘅界線嗰樣嘢喎。咁咧佢就話先生又有先生嘅角色啦，咁但係對於佢嚟講咧，佢又有內心有好多嘅不滿啦，又有更加多嘅內耗。佢想知究竟其實婆媳之間可以點樣建立一個比較健康、大家又舒服嘅界線呢？咁樣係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啦，就係睇電視劇可能聽得多，就係啲奶奶好中意講啊嘛。喂，你都嫁咗入嚟啦，點解我唔可以理啊？我梗係要你啦咁樣樣。咁我諗作為新抱嘅你咧，聽到呢句嘅時候，真係都反一反白眼啦，大佬係咪啊？即係我唔係你個女嚟嘅喎，係咪啊？而係就好感覺到奶奶要控制我啦，覺得奶奶想將佢嗰套咧要硬生落我哋嗰度咧，嗰種抗拒感咧又出咗嚟啦。係啊，其實好多時就係嗰啲爭吵啊，或者係內心嘅不滿咧，儲起嚟咧，就係呢啲一言一語呢啲咁嘅講法咧，就會好令到成個家庭嘅氣氛好緊張啊。同老公咧講嘅時候又會好擔心佢係咪企喺我嗰邊啊？喂，但係又唔可以話得罪奶奶噶嘛？咪唔想同佢有太多正面嘅衝突，可能點解奶奶同埋新抱之間個關係咁微妙呢？我諗係大家未適應到係嗰個家庭嘅角色啊，可能係嗰個位置咧已經係唔同咗，而好多時候未生小朋友咧，其實冇咁大衝突嘅，係啊，有咗小朋友之後，唔知點解奶奶嗰個好強烈覺得我要你嗰種衝動咧，係就出晒嚟噶啦，即係你唔得噶啦，等我教你啦，你呢啲唔得嘅，你呢啲咁啊，類似係啊，我過來人嘅經驗，你相信我啦，我就係咁樣帶我個仔噶啦，我仔咪好好地做緊你老公咁樣，類似係咪咁啊？係啦，所以佢就好覺得自己要你咯，因為佢仲係嗰種好係我係阿媽，我要罩住個仔。咁而家你娶埋老婆啦，我罩埋你老婆。其實奶奶好愛屋及烏啊，咁樣。奶奶個出發點呢係關心，係啦，覺得想照顧。而新抱嘅角度當然係大家好清楚啦，就係喂，我都有自己嘅一套，我都希望你會尊重我嘅方法。但係好可惜呢，就係即係無論阿奶奶定係新抱呢，兩邊都聽唔到原來大家背後嗰種嘅好意啊。其實奶奶就係出於關心啦，新抱嘅就係其實我自己都好想去堅持翻我自己所相信嘅嗰種嘅可能假設就係教養理念啦咁樣。咁而之間的確係好似冇中間有一個好叻嘅翻譯機又好，有個翻譯嘅人士又好去翻譯原來阿奶奶背後係咁，新抱背後係咁。而因為冇啊嘛，咁所以咪大家就係睇到大家嘅唔好嘅地方，就造成一種好多嘅誤會啦，同埋衝突咁樣。所以咧，其實第一步咧咁樣講，其實第一步唔係立嗰個界線，而係我哋點樣去明白原來大家去講緊唔同嘅語言。奶奶
所講嘅背後佢嘅動機其實係我出於想關心，我關心我嘅孫，我關心我嘅仔，我關心我嘅家人。然後阿新抱講嗰個語言就係而家我哋已經組織咗一個新嘅家庭啦，請你放手啦，你等我嚟啦，我 OK 噶，我 handle 到噶咁樣。其實原本兩個人結婚就係有啲似兩個原生家庭嘅混合版咁樣，即係我又帶住我原生家庭嘅一啲嘢嚟到呢一個關係入邊，對方亦都係一樣噶嘛。其實本身就係兩個人去磨合。咁但係如果多咗個奶奶咧，如果佢更加係有一種好想關心你嘅需要啦，我會話你哋變咗咧，就好似有一邊要強啲嘅時候咧，你另一邊就會對抗噶啦嘛。喂，我都係 contribute 一半嘅喎，至少係咪啊？咁但係如果你嗰邊哇多個人喎，奶奶喺後面背後又好，或者係好擺明要想有一啲影響力又好咁樣樣，咁嗰個拉扯就會突然間我要好出力去角力去令佢拉翻佢翻嚟咯，就係喂，我都有帶住我自己嘅一啲 values， 我希望可以 contribute 喺我哋新建立嘅呢個家庭入邊嘅嘢嘅喎，咁我咪要好似要鬥咁咯。奶奶同埋新抱之間係爭緊個位置喎，唔係爭緊中間嗰個人喎。係啊。其實都係想喺呢一個新建立嘅家庭入邊，係啦，我會有個話語權。係啊，咁所以我就會覺得我哋自己要好清晰呢一樣嘢先咯，即係喺話所謂立界線之前，奶奶要點樣尊重你？當有啲乜嘢嘅議題嘅時候，我係冇得讓步嘅咧，或者係我嘅彈性會比較少啲咧。譬如我嚟講啦。同小朋友有關嘅嘢，我係好冇彈性。每個做咗人哋阿媽嘅新抱都會係咁嘅，我相信。係啊，我都覺得應該係 universal 嘅呢樣嘢。我會點樣 position 呢個意見呢？即係奶奶係咪一定覺得，喂，你聽我支笛就係尊重我啦咁樣樣？其實未必係，可能我哋去應對嘅方法並唔係喺嗰個兩難嘅局面，就係喂，我冇理由咩都聽奶奶講㗎。我都有自己一套喎，未必係呢一個問題咯。個問題可能係我要點樣拒絕奶奶，而又俾佢覺得佢嘅意見有被聆聽呢？咁冇錯。所以其實婆媳之間嘅嗰種所謂嘅界線呢，就唔係話我哋一定要切割，話你唔好再出現啦，或者點。其實就唔係，而係嗰個界線呢，就係我哋點樣去睇我哋自己？譬如我用照顧小朋友嘅方式，或者係教養嘅方式嚟做一個例子啦。其實所謂個界線，其實就係我哋對我哋自己嘅教養方法，或者係育兒嘅方法嗰種嘅清晰度啊。我哋好清晰去到邊個位置，邊條線一定係冇可能再去褪噶啦。咁譬如話阿奶奶話：喂，今日好凍喎，阿孫着咁少衫嘅咁樣。咁我哋可能就已經會想反駁佢，喂，大佬今日幾多度啊？好熱喎，佢出去又跑咁樣，一陣間攝親仲難搞啦，搞着我添啊，佢病，即係我哋個心嘅 OS 可能係呢一句啦。咁但係當我哋回過神來，佢呢句都係關心個孫嘅啫，咁可能我哋就會都要回應下奶奶呢一句嘅，因為我哋唔回應佢咧，我哋就漠視佢咧，佢就覺得不被尊重啊嘛。咁所以我哋咧回應奶奶嘅時候，我就話奶奶，我都知道咧，你好關心阿孫佢嘅身體嗰個健康，或者你都好關心阿孫咧會唔會爛親。但係咧阿小明咧，佢一間出去咧就會跑嚟跑去嘅啦，佢好快咧就會感覺到好熱嘅啦，所以我哋咧先唔着呢件衫，不過我會帶定件外套俾佢噶啦，即係類似咁樣嘅講法嘅時候咧，奶奶咪覺得我哋冇抗拒或者拒絕佢嘅好意喎。呢種講法咧，阿奶奶又唔會覺得我哋抗拒或者拒絕佢嘅好意啦，而咧阿奶奶咧又覺得我哋有聽到佢講嘅嘢喎，咁其實都係拎多一件褸啫。咁其實就可以化解我哋之間嘅即將發生嘅嗰種嘅衝突，係一個心態嘅調整嚟嘅。因為如果我哋好覺得我哋係要喺個係要爭嘅，或者係即係爭取個地位，或者係要反駁嘅，要去對抗嘅，係啦。
咁我哋好容易呢，奶奶講啲咩呢？我哋都會聽到係批評同埋攻擊。頭先講嗰個三角嘅關係係咁尷尬嘅時候呢，亦都係一個 setting， 好容易 set up 我哋去令到我哋走咗去入一個位聽咩都覺得係批評咯。即係我好記得就係、我聽咩覺得係批評呢？就係話啲咁瘦嘅，即係好似養到個仔咁瘦呢啲咁樣樣。其實我而家冇聽到批評啦，我以前係會覺得係批評嘅，尤其是小朋友仲係好細嘅時候啦，即係我聽到呢就係你真係話唔識湊啦。但係其實你諗真啲，可能佢去揾啲嘢講都係啊。如果你唔係話成日同奶奶接觸，佢可能久唔久嚟探下個孫，又真係好似冇乜話題嘅時候，呢啲都係真係幾好嘅話題嚟嘅，的確係我係啊。另一個都好常出現嘅就係、又唔叫人嘅咁樣樣，係啊，都唔叫嫲嫲嘅。小明你今日未叫嫲嫲喎，叫嫲嫲先，係啊，又係呢啲，係啦，跟住呢啲又係會以前會令我火起嘅嘢嚟嘅，而家就冇噶啦。即係我會覺得啊，其實嫲嫲係好想同個孫 connect。佢唔係想批評我嘅，但係喂，同個塞豆窿講乜啫？佢都諗唔到同佢講乜，同埋我哋嘅相處唔係咁緊密啊嘛，即係唔係話住得好近成日見，而家更加係啦咁樣。咁你打個電話咁樣講乜啫？咁你講下係咪瘦啊？今日件衫靚唔靚啊？食咗飯未啊？其實係喺佢個角度嚟講，係佢同個孫 connect 嘅方式。係啦。但係咧，我以前咧啱啱個仔仲係好細嘅時候啦，可能嗰啲 period 作為媽媽都係比較敏感啲嘅，係自己而家係冇咁敏感嘅，我就真係會聽到批評咯，好得意咯，係啊，話我唔識湊啦，收咩咁樣，我真係好想反駁啊，係啦，咁如果我冇反駁嘅，但係如果我真係反駁嘅話咧，我相信又係會令到老公好難做，然後成件事就走咗去一個好錯嘅位咯。就係大家都係各自講緊一啲自己嘅語言，係啦，自己嘅語言咯。其實我就喺度反駁緊話，喂，邊度瘦啊？有個大肚燈㗎，但係佢面瘦啫，即係講好多唔知講緊啲乜嘅反駁嘅嘢啦。咁唔係 address 緊奶奶其實真正想講嘅嘢咯。我想講咧，你頭先呢個帶出樣嘢，我就諗起，其實咧有時如果我哋即係同奶奶唔係話特別緊密或者係真係好投契嘅話呢，而奶奶又會想同個新抱有啲連結，都好正常啊。我就覺得呢，佢有時可能真係揾啲嘢嚟講嘅啫，可能話你哋間屋仲係咁亂嘅，佢入到嚟又唔係同你好熟，其實真係可能嘢冇嘢揾嘢嚟講。但係咁當然啦，我哋梗係會覺得被批評下，咁即係點啊？你覺得我冇做家務啊，冇執間屋啊？即係類似係咁，或者你去甚至乎咧未生小朋友嘅時候，我唔知你哋有聽過就係，即係我覺得我個仔最近瘦咗啊，即係類似嗰啲咁咪話，咁即係我你照顧個老公啊？係啦，我照顧得我老公唔好，即係類似咁。其實可能佢真係冇嘢揾你嚟講嘅啫喎。如果你而家咁用呢個視角去，係㗎，就算唔係，你咪當佢係咯。個心係啊，會咁樣好過啲啊，係啊。即刻咧會睇到仁慈咗啊，係啊，仁慈咗啊，即刻成個人仁慈咗好多啊。然後如果你真係好想都講啲嘢應下佢嘅，因為你 ignore 佢又係一種喂，我揾啲嘢講都冇用，佢滿足唔到佢想要嗰樣嘢，可能係啊，再講得過分啲咁都唔出奇嘅，即係揾啲勁啲嘅，係咪啊？話你間屋原來唔夠喎，咁我揾啲勁啲嘅嚟批評一下咁樣樣，睇下會唔會有反應先咁樣樣，咁可能都會係咁。有啲似小朋友你咁樣形容到，即係又係 testing 班。其實係㗎，係㗎，真係係㗎。同埋我都會而家有一種慈悲啦，係咪啊？慈悲心啊，我都會好體諒奶奶佢啱啱做人奶奶嘅時候啦，尤其是係佢都真係要去習慣嗰個角色咯。唔好話奶奶啊，其實我覺得我哋都係啊。點樣去面對老公嘅阿媽？因為嗰個真係唔係我阿媽嘛。即係有時咧講嘢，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如果我而家回想翻，其實我都覺得係直至去到今日啊，
都一段頗長嘅時間結咗婚，我都覺得係咯，仲係有嗰種尷尬啊。其實都唔知講乜好，又想其實我都想表達我對佢嘅關心嘅，咁但係係咯，硬係都係覺得都唔知講乜好。其實有啲距離感。係，其實我相信可能奶奶即係喺奶奶嘅角度望住我，可能其實佢都係有同樣嘅感受噶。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我哋嘅心態轉一轉，就係相信其實奶奶講嘅每一句說話，就算聽落去好似係一個批評或者指責，其實佢背後都係有一個善意喺度咯。即係無論佢想同我哋有一個連結，打開我哋嘅話匣子啊，定係去關心佢個仔啊，定係去關心佢啲孫都好，其實佢背後都係有一個 good 嘅 intention 喺度嘅。係啊，即係睇下大家功力有幾深厚咯。即係當下嘅回應，我就真係覺得，如果你嗰下覺得自己真係好火氣啊，覺得好受批評嘅，咁講少句係好過好過即係真係講出突然間衝動嗰一句嘅。真係有陣時需要啲時間去感受一下佢講嗰句嘢究竟背後其實佢係想點。我嗰陣時都唔係立刻真係諗到話，咦，其實佢都係想揾嘢講下，想連結下啫。我係而家真係事後孔明㗎咋。我嗰下好嬲嘅，其實即係坦白講。咁我而家都係而家先可以咁樣講到。咁如果當其時嘅話，我覺得我都係應該都係控制唔到我自己嘅。不過即係經過咁多年啦，大家都有所成長同埋學習咧。咁我覺得同埋我哋即係收集咗正念啊嘛，我哋即係其實個人嗰個鬆弛度增加咧，係會容易啲去有個彈性，然後容易啲去企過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嗰件事。咁換位思考，冇錯。咁所以就係因為有呢種嘅鬆弛感，我哋先可能講呢件事講得好似咁輕鬆啊，咁容易。咁當然聽眾朋友，如果你仲係喺嗰個情緒嘅漩渦或者係嗰個衝突嘅漩渦入邊呢，呢一刻其實係可能未必明白我哋點解可以咁講啊，咁都講得出口嘅。你哋即係你咁樣諗佢，其實佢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好難去明白，或者奶奶竟然後面全部都有 good intention 咁樣，係嘅，即係可能係未必咁樣能夠去接受到。咁但係當我哋去對自己有多啲嘅接納同埋嗰種嘅彈性出咗嚟嘅時候呢，其實我哋去睇或者聽其他嘢呢，都係會有啲同以前有啲唔同，有啲新嘅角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想藉此機會呢，就係都推廣一下我哋出年春天將會舉行嘅第5屆正念教養課程啦。就係點解我哋會咁中意 promote 正念呢？就唔係呢啲普通嘅教養課程呢，就係我哋喺呢幾年入邊呢，正念嘅收集對我哋嚟講呢，真係有好大好大嘅益處。喺我哋邊一段嘅關係入邊呢，我哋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收穫。咁所以我哋都好想藉此呢，去分享更加多正念嘅好處俾各位嘅聽眾朋友。你有正念咧，你自然咧去做多啲覺察啦。其實本身你就識嘅好多嘢，係啊，即係我哋本身知道點做嘅，我哋只係需要去靜落嚟，幫自己揾翻出嚟。咁所以呢個課程係好唔一般嘅教養課程啊，係更加多係媽媽嘅自我成長、自我發現嘅一個旅程咯。咁所以都好期待大家喺下年嘅春季啦，2026年春季。係啦，可以留意我哋啦。我哋咧有消息嘅時候就會喺媽媽蘇嘅專頁嗰度公佈噶啦。嗱，咁我哋對奶奶有一個咁樣嘅慈悲心啦，但係其實咧係唔夠嘅。其實我哋係可以主動啲去令到大家嘅關係，我唔係話要話大家攬頭攬計啊，好親密嗰種，呢個唔係目標。咁點樣可以令到奶奶嘅關心係走去一個令我舒服嘅方向呢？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哋係可以去主動去做一啲嘢嘅。咁當大家穩得住自己啦，對奶奶嘅行為啊，或者係佢講嘅説話，我哋冇咁覺得受批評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免疫力啦，係咪啊？係啦，有免疫力啦，我哋就真係可以去做立界線嘅呢一步咯。因為如果當我哋好有情緒，好覺得被批判呢，
你去立界線呢，只會係造成衝突嘅啫，只會令奶奶覺得感受被拒絕嘅啫。所以第一步係必須係要我哋自己穩住咗自己先咯。咁立界線點立呢？好 firm 地話俾佢聽 assure 佢，我哋有我自己嘅方法。係啊，你希望佢可以尊重咯。譬如話頭先話小朋友覺得小朋友着咁少衫，俾咁少衫去着，你係咪想凍死佢啊？咁你點樣立界線呢？當我哋咁樣去立界線嘅時候，其實我哋係 acknowledge 翻、認同翻奶奶，係我知道你係關心我嘅，只係個方式我未必啱我，同埋我未必認同啫。咁我哋呢係用呢個角度去出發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真係可以當佢頭先咪話佢好似一個小朋友嘅，你用佢聽得明嘅方法嚟同佢講咯。奶奶，我知道你以前係用呢一啲方法嘅，以前都真係冇暖氣啊，或者係出面比較大風少啲室內嘅環境啊，或者咩都好啦，你明白咗佢先，係啊，你真係會比較擔心小朋友會凍親嘅，而且凍親以前醫療都冇咁好啦，係嘛？發燒又話驚燒壞腦咯，係好擔心嘅，明嘅。不過我而家咧就試緊一啲新嘅方法。而阿仔咧，其實佢每日都有食 supplement 啊，佢抵抗力都幾好嘅。不如你都試下信任我，俾我試下用我自己方法處理好冇？咁佢咪好舒服咯，即係覺得係你明啊咁樣。咁但係你要講得出呢番説話，都係嗰句啦。你要真係自己消化咗，自己喺一個舒服嘅位置先講到咯。即係有聽眾朋友可能就話，當我識得咁樣講嘅時候啊，阿奶奶可能之後又會反駁，你啲方法都唔嘅，陳師奶嗰個新抱咪就係咁樣搞到個仔入咗醫院嗰啲，即係下散3000字，有啲奶奶即係可能都係會咁噶嘛。其實呢個時候咧，我想提醒大家，當你站穩住自己陣腳嘅時候，而你已經頭先作咗嗰個好好嘅自我表達嘅時候呢，佢下面呢啲3000字呢，你可以撳個瞄掣噶啦，即係你可以唔需要再聽，或者唔需要再去回應啊，因為你繼續嘅回應只係好似火上加油，跟你嘅衝突又翻嚟，因為你嘅火又係啦，係啊，耍下太極啦，如果大家叻啲就咪重複佢嗰句係真係會好擔心嘅，明嘅。如果話可能即係你係咯，你有選擇，你一係就如果你功力好深厚就梗係可以耍太極啦，如果都未必功力仲係好深，即係未係功力好深厚嘅時候，可能就真係大家互相標咗佢就算，即係可能你行開一二邊啊，去個廁所匿下又好，乜都好，即係都唔需要再去回應佢咯。當我哋咧覺察到咧，原來我哋大家咧都講緊一啲唔係大家共同理解嘅語言嘅時候咧，衝突就會自然而然生起嘅。咁而我哋最好去處理呢一啲咁嘅衝突場面咧，就係先穩住我哋自己啦，站穩我哋自己嘅陣腳，我哋要清晰我哋自己咧嘅界線究竟喺邊度。我哋唔好咧，因為對方嘅一句說話咧而令到我哋動搖咗啊！咦，我哋又去咗自我懷疑嘅地方咁樣。咁唔單止咧會造成更加多嘅內耗啦，其實咧就會覺得大家婆媳之間嘅矛盾咧係會更加嘅嚴重。咁所以一切咧都係由我哋自己做起，亦都係咧我同 J 媽點解咁希望咧去同大家 promote 推廣更加多正念嘅好處，同埋更加多正念嘅力量俾大家嘅。咁即係大家真係可以咁樣諗啦，奶奶都係女人，你又係女人，佢經歷緊嘅放手階段同我哋唔一樣啫，係嘅，所以我哋都可以真係多啲換位啦，喺佢嘅角度啦，等佢幫助下佢啦，點樣可以放手啦，係啊，咁等佢可以安心啦，而我哋又可以舒服，繼續大家嘅家庭關係啦。老公呢個中間人又唔使做磨心呢，係啦，佢都即刻鬆一口氣。冇錯冇錯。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好啊，好希望咧，我哋出年第5屆正念教養課程嘅時候咧，會見到你啦。更加多嘅資訊咧，請你咧 follow 我哋媽媽 Soul 嘅 Instagram。好啦，咁樣多謝大家嘅收聽，拜拜。拜拜。逢星期3一齊入嚟樹窿傾下偈，講下點樣喺混亂嘅母職生活入邊揾翻力量，揭一揭，重新出發，一齊學習做一個唔完美但係真實嘅媽媽。